好，各位同事大家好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 topic 啦。咁你見到大家都見到張相，咁入面有個對講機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咧，就關於個對講機嘅。咁如何正確咁使用對講機？嗱，對講機我諗特別係 technical 啦，technical 嘅同事咁其實日日都用噶啦，成日都用噶啦，成日收 DMR alarm 啊，或者係同同事溝通啊，咁都成日用嘅。咁但係咧就對上一次咧，我哋做咗一個 drill 啦，發覺即係有啲同事都用對講機方面其實都需要注意嘅一啲地方嘅。好簡單咁同大家講下啦。用對講機即係當你想話揾 call 邊個嘅時候咧，例如我用個對講機，我 call 下 Siri，Siri 收唔收到？通常我哋就唔好即刻講，即係唔好即刻講話要講嘅內容先。等下 Siri，即係等對方係話收到啦，即係人哋聽到。例如係咪？例如收到，你先至再講話，Siri 麻煩你去邊度去俾攞幫手去分開報 A、B 啊咁樣。呢個係即係大家要留意啦。因為要等對方係確認係收到啦，就先至講即係要去幫手嘅內容，或者要通知佢嘅內容。另外咧，即係大家 call 落 NOC 都一樣噶啦，都係講話 NOC 收唔收到。咁啊等 NOC 話收到先至係講翻即係要講嘅內容。咁樣咧先至確保一個有效嘅溝通啦。因為你就咁講話 NOC 麻煩你將嘟刪咗佢。其實當時 NOC 未必有人，即係未必有人咁快應得切啦。亦都即係就算係聽到你 call 佢啦，但係都未必咁反應得切，係你留意到你係講咗啲乜嘢嘅。呢個要留意啦。特別係啲新同事都要留意翻個對講機嗰個禮儀啦。另外咧，亦都有一樣嘢要留意翻。即係我知道，即係喺安西 technician 嘅同事啦，或者係NG 嘅同事，好多時即係要長期拎住個對講機，即係要用個手去攞住嘅。可能有陣時你做緊其他嘢唔方便啦。但係咧，即係要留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對講機你唔揸上手，或者你唔擺近你嘅口邊咧，你就咁講咧，其實個即係對方收到嘅咧，會係好細聲，或者係好唔清楚嘅。好細聲或者好唔清楚，會引致啲咩咧？聽錯指令，聽錯你嘅收錯一個消息啦。又或者係要你重複多次嘅。呢個大家都要留意翻啦，即係唔好貪一時方便。掛喺件衫，掛喺個口袋嗰度撳一撳掣。你把口離個對講機咁遠咧，其實大家都聽唔到。臨尾要你重複咧，嘥時間嘅啫。亦都要留意翻啦。係啦，即係假如你真係聽唔到對方，或者你有啲嘢你聽唔清楚，你想 confirm 翻咧，其實絕對可以嘅。你話可唔可以重複？已經好好啦。所以同事都要留意翻，即係呢幾點啦。即係當你用對講機嗰陣時，盡量擺近口邊啦，確保你係清晰咁樣同同事即係傳遞到你嘅信息。另外就係當你要 call 某一位同事或者通知 NOC 嘅時候咧，你係 call 咗佢，確認有人覆你啦，你先繼續去講落去，即係講翻你個信息嘅。呢兩樣嘢要大家留意翻。今日提大家就係呢一度，係啦。好，可以啦。